Hello，我 Joey 啊！今次咧，我就要嘗試挑戰下呢個400次咖啡啦。咁呢個都係網上非常之紅嘅實驗啦。但係咧，呢個都唔係重點。今次咧，我係要用400次咖啡去整愛爾蘭咖啡。咁愛爾蘭咖啡係啲咩嚟嘅咧？咁陣間先講。我哋首先試下呢個400次咖啡係咪真係成功先。首先咧就用呢個即溶咖啡粉，仲有呢個砂糖，好，跟住咧就再落熱水。咁佢哋嘅份量咧就係1:1:1，撈翻勻佢先。我哋就可以用呢個打蛋器。A few moments later. A few moments later. 睇下先。好似唔會跌喎，噔噔係。哦，咁真係完成。噔噔，咁真係搞掂。完成。好苦喎，不過又唔係喎，即係佢第一啖苦咯，但係加埋啲糖之後咧，就會覺得又唔係真係咁苦，有啲似飲緊咖啡咯，我都覺得係咖啡，係咖啡嘅味道。加啲落去先。咁佢就係面一陣，攞翻個食品出嚟。人哋話如果你用個擠擠上去咧，就可以好靚。咁我就冇擠。好似條蟲啊！噔噔，再加少少咖啡粉，睇下會唔會靚仔啲。噔噔，咁就完成啦！噔噔，神聖嘅咖啡，搞到好似呢啲獅子王嗰隻嘢。試下好唔好味先。其實第一啖係唔會飲到牛奶，你成啖都係泡咯，跟住就覺得呢個泡沫係非常之混亂。斟咁滿原來係好難整到，好難飲到咯。如果一飲就會去咗鼻哥窿，就會鼻哥窿飲咖啡。咁咪將佢攪勻佢先。哇！驚凍死啊！佢先唔斟咁滿。好滑身啊！好味啊！佢冇咗咖啡嘅苦澀味，幾好飲啫。我唔知啜得太多奶，所以我覺得冇乜咖啡味，所以我覺得幾好飲。味。重點嚟咯喎！我完成咗呢個400次咖啡之後，我而家嚟緊要整咧就係400次嘅愛爾蘭咖啡啦。咁本身愛爾蘭咖啡係咩嚟嘅咧？
咁佢係一隻咖啡做基調嘅 cocktail 嚟㗎啦。咁佢就有熱咖啡啦、熱嘅愛爾蘭威士忌，有糖，同埋最後放 cream 喺上面嘅。咁呢一個咧400次咖啡咧，其實已經融合咗糖啦、有咖啡啦，同埋有 cream 嘅質地啦。咁其實我哋咧只要將佢加熱個威士忌就完成㗎咯喎。咁就完成咗呢個我自創嘅400次愛爾蘭咖啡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預熱咗呢個愛爾蘭威士忌先，嗰陣愛爾蘭威士忌，咁咪將佢放入個樽度先。咁而家咧，我要將個愛爾蘭威士忌放咗入個樽度之後咧，咁我就攞啲熱水再溶佢。咁咧助熱佢，點解要助熱佢咧？佢就將佢啲酒精可以揮發到啦。記得一定要開蓋咁助熱，咁佢先會散咗啲酒精。咁咧而家就預熱完畢啦。咁而家佢就熱熱地。咁根據愛爾蘭咖啡咧，咁就係咖啡嘅比例比較多，咁我就落少啲呢個愛爾蘭威士忌。再加埋呢個400次咖啡。查查響啊 ！Oh no！ 大件事啦！我哋發現呢，當個愛爾蘭威士忌加熱咗之後呢，再加埋呢個400次嘅泡沫呢，係會一嘢就溶晒啦。呢個係我哋預計唔到嘅嘢，所以我哋決定呢，而家等佢攤凍少少之後就加冰，睇下可唔可以凍擺佢落去嘅時候再加呢個400次咖啡都成功。咁而家咧就要加翻啲冰入去啦。放埋啲400次咖啡落去先。希望唔好溶。咦？佢冇溶喎。好多好多。哇！個樣即刻靚仔好多。噔噔，呢個就係400次嘅愛爾蘭咖啡。點樣可以飲到咖啡同啲酒？你試飲啦！好味喎！佢冇咗嗰個乸喉嘅感覺。我覺得咧，因為經過佢有熱水去蒸發咗啲酒精啦，同埋再加埋有啲冰去稀釋咗嘅酒精咧，然後再加埋咖啡咧，咁佢就配合得啱啱好，冇咗嗰個灼喉嘅感覺。泡沫再加埋威士忌咧，就覺得成個感覺入落去就好滑身咯。因為咧佢嗰啲泡沫咧有埋糖啦，再加埋酒精咧，你入口好似飲緊一杯咖啡，唔似飲緊酒咯，係完全啱女仔飲，我覺得非常之甜，好易入口。飲落去變咗咧，好似有陣焦糖味咁，好特別啊！我覺得咧，大家喺屋企整400次咖啡之餘咧，仲可以試下整埋呢個由我發明嘅400次愛爾蘭咖啡。但係記得一定要用愛爾蘭威士忌，同埋要用即溶咖啡粉先可以成功。如果唔係咧就
就唔係愛爾蘭咖啡嚟嘅。好味。所以呢個400次愛爾蘭咖啡呢，都係成功㗎。雖然由熱飲變咗凍飲，但係你都可以試到呢個愛爾蘭風味。咁相傳呢，呢個愛爾蘭咖啡係點樣嚟嘅呢？咁佢哋呢就係喺愛爾蘭嘅首都都柏林機場度發生嘅。有個 bartender 呢就對個空姐一見鐘情，但係個空姐呢次次去到個酒吧都係嗌咖啡而唔嗌酒嘅。咁我作為 bartender 咧就好失望啦，因為作為一個 bartender 最擅長嘅咁梗係調酒啦。咁嗰個 bartender 咧就用愛爾蘭威士忌咧，再加埋咖啡，就製造咗呢個淨係為空姐而設嘅愛爾蘭咖啡啦。咁呢一個飲品咧，淨係會喺空姐嚟到佢自己嗰個 menu 上邊先會見到嘅啫。咁其他人咧就冇得點嘅。咁過咗1年之後咧，個空姐終於點到呢個愛爾蘭咖啡啦。佢一飲，哇！佢真係覺得呢個愛爾蘭咖啡非常之好飲喎。bartender 亦都開始撩佢講嘢啦。咁啊，大家傾下，咁就大家了解到呢個酒係點整㗎啦。咁啊，後尾到空姐佢要唔做啦，佢就辭職嘅時候呢，咁佢呢就翻去佢自己嘅屋企啦，就係美國嘅舊金山。然後呢，佢就發現佢所識嘅 coffee shop 啦，或者酒吧呢，都唔會見到呢一隻嘢飲喎。佢就知道，哦，原來呢個嘢飲呢，就係嗰個 bartender為佢特登而設嘅。咁後來呢個空姐呢，就喺舊金山就開咗間 coffee shop 啦，咁亦都有賣呢個愛爾蘭咖啡嘅。咁而嗰個 bartender 呢，亦都有向其他客人推薦呢個愛爾蘭咖啡啦。咁呢個愛爾蘭咖啡呢，就係一個由粗心大意嘅空姐同埋一個宅嘅 bartender 而發展出嚟嘅產物。記得呢，未夠18歲呢，就唔好飲酒，飲咗酒都唔好揸車喎，因為呢個酒呢都幾烈下，我飲咗幾啖啦，已經有啲眼瞓。大家整完呢，記得留言話我知你中唔中意呢個酒喎。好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嘅片，希望你會 share 同 subscribe 我啦，多謝。